好，歡迎收睇。今日我哋會講陽光頻道3個好難轉嘅彎位，同埋會教你點去轉嘅。咁第一個呢，就係明月角，咁好多人呢，就會喺呢個位呢，就即係好似我第一次轉啊，呢個冇 show 出嚟，就會喺你個右邊嗰度就揩住，然後成嘅嘢，或者喺左邊呢，嗰個碌呢，就唔知點解呢，冇揩住嘅，但係撞車嘅。咁呢，真正要做就係我啦，喺右線度轉。咁啊，香蕉教你試完之後呢，我哋就到我啦。咁呢，呢個彎位呢，就好多人呢，就即係 miss 咗好似我咁樣。咁呢個係唔好學啊。咁我哋依家正式開始。咁呢，你可以見到個箭嘴話：喂，呢度要轉右啊！喺呢個位，喺嗰條線啊。咁但係呢，其實你可以喺即係喺呢個位中間去轉入去嘅。咁呢度轉啦，扭右軚。之後呢，記住呢個位呢，中間係插住條線，但係唔會嗰度紅燈啦，唔會俾你過嘅嗰度，冇人會入嚟撞你嘅，會睇到嘅。咁呢，之後呢，你睇下呢度啱啱好一上咗去呢，就係咁啦，就得㗎啦。咁其實呢，我對呢個陽光頻道嘅作者，我真係有啲嘢好想同你講嘅。咁就係呢，我唔知點解呢。你有咁多個位轉唔到，即係我可以整第二 part 嘅，因為仲有幾個位，即係白鴿嗰度。咁你呢，11.3位都轉唔到嘅彎位，喂，呢個巴士遊戲嚟嘅，你叫佢改名陽光頻道巴士遊戲啦，唔係位單車玩嘅。然之後呢，到最後一個彎位啦。咁呢度就係紅地磚啦。咁其實點解你要喺呢個位呢？咁其實個原理一樣嘅啫。我可以教你呢度360度 U turn 都得。好，喂，做乜個人身體唔喐嘅？咁樣嚇好。咁呢，首先其實你就直行啦，即係照常正常咁樣。咁呢，嚟到呢個位有個 secret 話俾你知嘅，嗰個頻道嘅作者呢，就唔知點解呢，個倒後鏡可以入咗去卡住咯。咁之後你可以出翻嚟。好，咁唔使驚啦，我哋依家呢就唔會撞車就得噶啦。我哋行左邊嗰條線，即係直行嗰度啦。咁之後你見到我哋就可以喺依個位，即係喺嗰個欄嗰度，個門去到欄嗰位扭進左軚。嗱，呢個我唔小心嘅啫，因為唔知點解卡住咗啦。好，咁喺呢個位扭進左軚，扭進右軚，對唔住，扭進右軚。咁你見到嗰塊牌呢，你都係唔使驚嘅，因為嗰塊牌就對你冇乜影響嘅。咁你見到我就可以一手軚咁轉到啦。咁你可能問呢度可唔可以轉翻入去呢？可以嘅。咁我而家褪翻後俾你睇下先。褪到即係呢個位啊！我哋一轉入嚟呢，大概呢度。咁你見到我哋要去到個車身，即係去到第二道門嘅右邊個中間啦，成架車嗰度。之後呢，去到嗰個位呢，我哋扭進右軚轉彎，咁係唔使讓啲位俾咩車尾嘅。咁你已經前面貼住啦，冇撞到嘅。咁可唔可以轉翻入去呢？我就唔做啦，因為我啱啱都一模一樣啦，啲嘢都係。好啦，咁今條片就係咁。想整第二 part 嘅話呢，就訂閱。咁我依家呢，就翻廠先啦。